啊，夠唔夠靚啊？夠唔夠靚？嗱，如果嗱，你哋可以點㗎？我要睇黃翡翠，我要睇紫色，我要睇乜？我要睇乜？你哋自己講，你想睇啲乜？因為咧係啦，正陽綠18K 雙金係咪啊？18K 金係啦，18K 金。咁你嗰啲石係咩嚟㗎？啲石南非珍珠，呢個係南非珍珠啊？18K 金加南非珍珠，可以開蓋㗎。點解要開蓋咧？阿子琪要講講先，點解要開蓋？首先咧，唔開蓋呢個重要問題嚟㗎。唔開蓋嘅咧，大部分咧，佢入邊咧就切到好薄，跟住挖空咗，即係或者佢墊咗色，佢本來冇咁綠嘅，佢墊咗層石子上去，將佢墊綠咗，唔夠靚啊！咁你有幾多預算？唔係，你睇下優姐今日發出嚟嗰條片，你中意邊件？你去我優姐傳媒直播嗰度，你去我今日發咗條片出嚟嘅，你去嗰條片嗰度揀一揀先。係啦，你揀完之後你圈一圈俾我。黃翡翠得一陣間嚟。然之後嗰啲咧，我就唔喺直播間攞出嚟俾你哋睇啦。嗰啲咧，到時候你哋有需求嘅話，我可以帶到香港俾你哋睇。因為嗰啲咧喺直播間攞出嚟嘅話，嗰啲要單對單嘅，係段家玉。阿小幫手幫我 mark 低佢，要睇段家玉啦，又要睇嗰啲咩高冰葉啦，你同我 mark 低，我驚我哋唔記得啊。係啊，好靚，靚唔靚？夠唔夠靚？黃翡高冰種嘅黃翡翠，哇，識嘢啊你哋！高冰種嘅黃翡翠呢個啊，高冰種嘅黃翡翠。上面仲要帶一粒玻璃種嘅帝王綠，18K 金，18K 金雙冚。呢個係咪珍珠？南非珍珠，我都好中意呢個，呢個好靚。揾個段家玉嘅段家玉，翡翠過嚟。單件單邊嗰度有，都係開蓋俾你睇。開蓋㗎，呢個係玻璃種，可以揭開。係咪呢個高冰？高冰未到玻璃，呢個係高冰。不要有鑽石，黃翡高冰不要啊！咁冇，唔好意思，因為到咗呢個 level 咧，一定係重雙嘅，一般係雙金嘅。哇！呢個我都想要。黃翡高冰一般都係雙金嘅，唔雙金嘅冇。借嚟戴戴先得唔得？哎呀，真係借我戴戴，好靚呢個。呢個咧嗰個光澤度啦，個色啦好靚，同埋黃翡係好罕有。黃翡係超罕有，哇！好靚啊呢個。好綠嗰件冇，即係冇。哇！呢個你可以唔好開，冇自拍，好靚㗎。仲要係葫蘆喎，仲要係葫蘆喎，唔算大啊。呢個係細 size 啊，因為有陣時個價位都好緊要㗎嘛。大佬你越大越貴啦，梗係。你幾靚？哇！出咁靚晒，18K 真鑽。你話嗰件唔夠靚，我俾你睇件靚嘅。帝王綠嗰個係咪啊？唔講帝王綠，正冰洋綠。係真係靚啊呢個。哇！正冰洋綠18K 金，包箱重箱啊！哇！開蓋。開唔直蓋俾你。因為我哋唔係嗰啲攞空嗰啲嚟嘅，大家都睇到啦，同埋有厚度㗎。哇！真係好靚呢個，靚唔靚？係咪好靚？係咪發晒光啊？真係好靚，佢哋都話我呢個好靚，好厚啊！大家見唔見到啊？超級厚。如果你嗰啲即係嗰啲雜不楞嗰啲嘢咧，基本上你係唔會見到件翡翠嘅厚度，係因為佢係包住咗窩落去，好襯我係咪？我都知。其實邊粒翡翠唔襯我啫？阿子琪日日都同我講，其實我話好靚，佢話其實你中意好多嘢喎，大佬你。點樣啊？你哋想問價？你哋想點？你哋自己講。想問價呢個？如果你哋想咩咧，我就揀品質，包括性價比，包括價錢最靚嘅幾個俾你哋，然之後整完我哋就收工。你首飾箱有一件黃綠色瓜好，哇嗰個梗係靚啦。佢今晚都戴住嚟，係咪啱啱嗰件？唔係啊，你啊。我啊，你咪有個瓜嘅，中間一笪綠色嗰個啊，嗰個係黃翡嗰個啊，仲要係黃翡大綠啊。幾多錢？
啱啱嗰件，先埋你係頭先嗰件啊，定我呢件啊？你係講頭先嗰件定係優姐定係我呢件？黃匪啊？我呢個係黃實價匪啊！嚇，實價，我唔嗰啲咁高嘅貨就唔開價啦，實價，好似嗰啲咁嘅品質咁大件，我俾你睇，攞啱啱嗰件過嚟，俾你睇有幾大，好大啊！實價，俾個大概價錢你，如果你可以接受得到，我哋大概咁樣價錢，我哋就傾。如果話你覺得貴咗或者指期唔值啊，咁我哋就唔傾，即係大家有權力發言，即係究竟 OK 定唔 OK 啊？因為呢啲高貨咧，講句真咧，要優姐帶住我，哦，需要優姐帶住你係咪？一陣間嚟，兩件都想睇多次同埋幾次。呢個俾你睇下究竟有幾大？你擺喺嗰度，我個肉俾你，我借個肉身俾你。哇，好靚！呢件實價大概去到攞入。